家下先抄，咁冇用，冇前途。你睇，我做好晒。巴閉啦你！失禮。我咁講唔係想潤你，我只係想話俾你聽啊！我由今日開始唔會再俾任何人掟我粉刷。我由今日開始唔會再俾人罰出去走廊罰企，或者企喺操場示眾啊！仲要攬住塊死人牌俾人當馬騮咁睇，唔會。你慢慢抄。突擊測驗，邊個唔合格罰企操場一個禮拜？大哥大，吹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咩話？中史測驗，你同佢搞掂咪得咯？唔係啊，碼頭，中史我唔掂噶喎，屙屎我叻。有冇收線啊？男人婆，同我叫晒啲膊頭有花嘅，即刻上嚟。同我問佢平定安史之亂，史堂失轉危為安嘅名將係 A 郭子儀 ，B for boy 啊，清唔清楚啊？係李光弼 ，C 李克用啊，李克勤。喂 ，A 就郭子儀 ，B 就李光弼。吓，邊兩個平定安史之亂？你答。郭子儀同朱溫。唔係喎，好似係李光弼同埋朱溫。哎呀，究竟係邊個安史？你郭子儀定朱溫啊？答我啊！哎呀，你搞錯，你查書。唔係啊。得㗎，等都等啦。喂，阿仔啊，係咯，朱溫嚇，係啊，朱溫係邊個啊？嚇？答案係 B 啊！個答案係 B 啊 ，B 啊！招呼我啊 B， 你再同我問佢。啊？哦，牛李黨爭係咩？答我啊！答我啊！答我啊！又抄書啊！啊！牛李黨爭你都唔識，你讀咩書㗎？吔屎啊！講緊咩大機師唔知啊？蘋果 Apple for A， 咁都得？下題你聽錯咗，係 D 啊，D 又啊，答案係 D 啊，D 啊，D for dog。D for dog 喎。B 達叔，有啊，呢度做乜嘢？係啊，冇，我喺處執垃圾啫嘛。你節失咗啊！你跟我通風啊，好嘛？哦係啊好啊，好啊，跟我嚟啊好啊。喂，咩啊？哦，測完咯。阿 Sir 啊，係咩案啊？三郎啊！咪死咗佢咯！三郎翻案啊！點解我咁蠢，咁都諗唔到咧？
又冇。你兩個騎馬，多嘛？咁你兩個即係出貓啦。唔係兩個，係我一個出貓。你拉我，你驚我出嚟？咪等等。喺呢個停車場啦。呢度啦。邊架車？我點知啊？咁點啊？咪逐架車揾咯。揾你啊！喂，出去睇下。好，出去。你過嗰邊。咦，有乜嘢啊？架車冇嘢喎，咁點解會有聲嘅？周圍睇下。哇！全部都係長槍嚟嘅。你知點？係警槍嚟嘅，係呢支。你做咩？立晒佢翻去啊嘛！成車車走咗啦，擺低佢。搞掂未啊？搞掂啦！我未上車喎，我未上車啊！喂喂喂喂，我未上車㗎！What seems to be the problem? Everything under control. Don't worry. OK。喂，使咁唔開心喎。都唔知幾過癮。喂，你幾時生日㗎10月22，想開 P 啊？唔係，喂，我係正月初4嘅。嗱，你記住啊，我全名叫曹達華。擺酒啊？唔係，呢鑊唔係你啊，梗係我㗎啦，梗留翻鬼處寫神豬牌至得㗎。唔該講清楚啲好嘛？軍火啊嘛，大飛揮軍火啊，擺邊度我早都收到風啦。咁點解你唔早講？驚啊嘛，大佬。唔好叫我大佬，叫我阿 Sir。Attention！ Yes sir， 知情不報有咩效果？你知唔知？ Yes sir，明知點解仲要煩？怕死 Sir。我都係。嗱，但係身為皇家香港警察，死都要頂硬上。 sorry Sir，你今次係咪想成世做卧底？係。咩話？咁過癮啊嘛。我而
家咪攬埋支炮陪你死咯。立正望住我，嘴嚟。冚家產。達叔，周星星真係你嘅仔？你高級過我，你講啦。周星星，你講。你哋唔好笑啊！你哋講啊！係啊，係，真係。我一早就估到啦，你睇佢哋啊，成個餅印咁樣啊！唔係係嘛？餅印佢老豆？唔係喎。嗱呢度咧，嗱你係姓曹，佢係姓周喎，咁點解？唔知啊？點解？成攞得。出世嗰陣，我改咗佢做曹星星嘅，咁後尾佢唔知點解，佢自己改做周星星，咁答得唔得？唔使。哦。主任冇乜嘢，我哋翻出去啦嚇。等陣先，達叔。即係我哋請你翻嚟咧，就想講俾你聽，你個仔出貓啊！出貓？出貓唔啱嘅，出貓唔好啊嘛。出貓唔好啊，老師啊，出貓啫，冇咩我哋翻出去啦。喂，阿達叔，你明唔明啫？即係管教咧，係學校同家長相輔相成噶嘛。咁你係咪啊？咁我哋可以管教到幾時先得㗎？你個仔啊，翻學唔夠3日咋，就出貓啦。求其打2日走啦。你要認真管教先啱㗎嘛。緊要啊，唔係緊嘢啊，得啦，唔使講啊，主任，我知點做啊。係啊，你學佢做咩啊？你讀書嚟啊！你冇激動打死你！衰仔啊！打死你啊！死咗你！死咗啊！講大話！真㗎！打咗你嘅。呢度有卸下嚟㗎，點啊？阿嫲斟茶。阿星哥隨便咗，哎呀！阿星哥中意玩咩遊戲機啊？世嘉定 PC 啊？定係超級任天堂啊？遲啲先，遲啲先。乜你咁煩㗎？斟茶啦。哦。請飲茶。唔該唔該。你哋同學啊？係啊係。一齊讀書㗎？係啊係啊。書友嚟啊？係啊係啊。你哋係同學啊？係啊，你點知㗎？你講咁多做乜啫？翻入去啦。冇嚟醒目。你工人啊？係啊嘛。阿嫲，老豆老母咧？冇幾個喺度嘅。星哥有好嘢招你。哇！你死仔咁多好嘢啊！哇！我好似嚟同你補習喎。切，傻啦！哇！阿嫲，試下，唔好客氣啊！唔使錢嘅玩，咁怕咩啫？係，好唔好玩啊？你試下反手啊，好幹㗎！反手車落去，90度角車落去。等個頭起咗先啊！預備出擊！Very good 啊，做得好。喂，試下2隻手啊，好力啲㗎啦，車落去，哼佢頭頂啊嗰度。係，冇錯。